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等我請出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 Eo 先，早晨。早晨，各位聽眾朋友你好，華玲你好。Eo 啊，你係郵輪皇后嚟噶嘛？咁所以咧，我真係好想知多啲。我記得上次咧，你有同我哋講過咧，喺你哋繽紛郵輪咧有個好特別嘅體驗，可以未訂船咧就先上去嗰啲靚船嗰度體驗一下噶。家陣仲有冇機會啊？係啦，我哋咧就係而家咧就計劃緊啦，7月份同8月份我哋嘅夏天啦，一年中天氣最好嘅時候啦，就會有好多啲郵輪咧就嚟溫哥華嘅。咁啊我哋咧就而家已經安排咗第一期嘅參觀啦，係7月10號去 Celebrity Infinity 啦。咁啊 Infinity 咧就好多聽眾朋友係maybe已經坐過啦，不過咧又或者係你聽過朋友講起呢一架船啦，不過我從來未試過嘅喎。咁我哋咧係7月10號嗰日咧就會安排一個參觀嘅，咁然後係船上咧又有一餐好正嘅一個郵輪上嘅午餐招呼大家。咁啊如果想報名嘅聽眾朋友咧就盡快打電話嚟我哋辦公室啦嚇，報名電話係604-249-0022。如果你想享受一個咧叫做未訂郵輪先體驗咧，你都係一個好機會啦。咁啊當然啦，剩翻啦我哋會安排啦，好似 Oceania 啦或者係 Crystal 啦呢啲船啦。咁啊如果係你 Infinity 我啱啱先坐過，我想睇下其他船嘅體驗咧，你都可以係而家打電話俾我哋啦，或者係嚟我哋嘅鋪頭直情嚟報名都可以。今日我哋繽紛郵輪咧就係大溫地區啦，有兩間分店嘅，一間咧就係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另外一間咧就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啊，講到體驗咧，如果我再想體驗埋去亞洲順道遊又點咧？咁啊呢排咧就好熱鬧嘅話題啦，就係亞洲順道遊啦。因為我哋咧溫哥華咧又到咗每一年差不多我哋啲亞洲會翻去過冬天嘅人士啦，你哋已經開始 plan 緊，我翻亞洲住幾耐咧？然後幾時翻啦？然後去翻亞洲，我可以順便去啲咩地方啦？今日我哋而家亦都係呢一個時段咧，就係推出我哋嘅 promotion 啦。如果有睇到我哋啲報紙廣告啦，或者係已經加入到我哋繽紛郵輪會員啦，例如你應該會收到我哋嘅 promotion。咁一個咧就係10月份啦，我哋有一個係香港至新加坡嘅行程。咁啊11月11號出發嘅 Voyage of the Sea。今日啦，我哋咧亦都知道啦嚇，我哋平時一定係做啲團體特價，好似一個船咧，船公司正價買到1500蚊嘅，繽紛郵輪998就可以買到啦，包埋稅998。今日係有香港至新加坡嘅東南亞行程。如果咧你係想去一去乜日本啊、上海啊，咁我哋而家咧就真係有另外一個好正嘅9月22號出發，一個14天嘅旅行，落地加埋郵輪嘅一個套餐啦。而家我哋做緊免船費嘅 promotion， 今日你只需要俾393蚊嘅稅俾我哋咧，就可以參加呢一個旅行啦，就好特別嚇。當然啦，呢啲 special 嘅位咧就係好有限啦。如果係聽到我哋而家講緊有興趣 plan 緊你而家嘅亞洲順道遊嘅聽眾朋友咧，就要快啲打電話過嚟報名啦。我哋報名熱線咧係604-249-0022。嗱呢個電話咧，大家一定要記住啊！提多大家一次604-249-0022啊！啊 Eo 啊，話時話咁，如果我哋仲想講一次10月跟你去地中海又夠唔夠？仲有冇機會啊？10月份嘅地中海咧，你知呢團係我哋已經係之前幾團滿咗之後咧，我哋加嘅團嚟嘅。今日咧亦都係非常非常好嘅報名嘅情況下，因為咧真係好難得見到地中海咁平啦。我哋去5個國家10個城市都係只有2498蚊加幣，已經係包船包往返溫哥華機票，包晒所有稅，而且咧有我哋繽紛郵輪講中文嘅領隊住喺架船上嘅。咁啊，如果係未曾體驗過地中海，你亦都覺得啊，以前聽嚟好貴喎，而家點解咁平啦？好似我同去加勒比海差唔多嘅價錢，可以去埋歐洲地中海同埋愛琴海嘅組合。咁啊，我哋10月12號嘅行程咧，講真我句，而家剩翻個位唔係好多，我應該還剩翻最後10間房可以買呢個 price。如果係有興趣嘅聽眾朋友，或者已經開始留意呢一個行程，你唔使諗下快啲嚟報名啦，因為剩翻啲位唔係好多，所以咧我哋而家係 last minute call 啦嚇，想去嘅聽眾朋友要快啲過嚟報名。你可以嚟我哋嘅鋪頭啦，我哋係大溫地區咧，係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有2間分店㗎，或者打電話過嚟問訊先啦。04-249-0022 604-249-0022。咁但係 Eo 話想話跟你哋去埋南美又點啊？南美每一期都要講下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龐大嘅一個行程嚟嘅。咁啊，南美洲咧嗱，通常我哋叫做旅行家嘅計劃啦嚇。今日咧有好多聽眾朋友咧就已經行去南美洲好多年啦。不過咧，你點去揾到一個可以一口氣去晒成個南美洲嘅行程咧？講真嗰句係比較難嘅。咁啊，繽紛郵輪咧就每一年呢個係我哋嘅名牌產品，每一年嘅1、2、3月份啦，繽紛郵輪就會推我哋南美洲嘅海陸空套餐啦。咁啊，唔單單坐郵輪啦，你可以兜成個南
南美洲一圈，等於係最南端嘅地方，就我哋覺得世界即係最盡頭嚇，你都可以去到之外呢，連嗰個郵輪平時去唔到嘅內陸都去埋啦。好似我哋可以去巴西、去伊瓜蘇大瀑布，我哋可以去馬丘比丘天空之前去秘魯啦，或者去 Bolivia 都完全可以係我哋一個團搞掂晒全部嘢。今日如果係覺得我好向往睇嘉年華狂歡，繽紛遊輪有推出嘉年華狂歡同埋 Amazon 嘅 package 套餐，所以係非常多 choice 啦嚇。今日如果係已經係嗰個恨去南美洲好耐嘅聽眾朋友呢，就千祈唔好錯過我哋繽紛遊輪。而家我哋 Early Bird Promotion， 如果你嚟報名呢，我哋最高有一間房500蚊加幣減免俾你。咁啊，如果係有興趣呢，打電話俾我哋先啦，604-249-0022。今日咧多謝晒你，要下個星期繼續帶我哋去嘆世界咯噃，拜拜，拜拜。